Hello，大家好，我係化妝師 Coco。今日呢條片非常之適合40加嘅女士。而家嚟到秋天、冬天，皮膚好多時好容易乾燥，會令到個底妝咧好容易浮粉、卡粉、唔貼面。唔使擔心，我今日咧就會教一啲實用嘅小技巧，令到你個底妝又滋潤又貼面，keep 住靚足一日。事不宜遲，而家即刻開始啦！而家咧我就清潔好塊面啦，跟住我就會搽通蠟先嘅。咁搽通蠟咧，我會搽3層通蠟水噶。我今次咧就會用 Too Faced 嘅呢個 Refining Toner 啦，佢有穿心蓮萃取物、海水仙萃取物同埋乳酸益生菌，咁可以做到咧皮膚咧個顏色更加均勻啦。同埋有一樣嘢非常重要嘅，係可以提升後續護膚品嘅吸收。咁首先咧我就會拍3層爽膚水塊面上面。咁其實拍嘅時候咧，你最好咧就用埋手做一個按摩。由於手心本身有溫度，所以咧，當你做按摩嘅時候咧，其實咧都幫你咧皮膚增加呢個血液循環啦。咁變咗，依家我哋化底妝嘅時候咧，可以更加貼面嘅。OK， 拍完第1層之後咧，就到第2層啦。其實咧，當你一路拍爽膚水嘅時候咧，都軟化緊你皮膚嘅角質層啦。到第3層。如果咧有時你覺得咧拍3層咧好似好花時間咧，你都可以將你個通拿水咧擺入去個噴壺入邊，跟住用噴嘅方法噴3層。好啦，因為一路按嘅時候咧，其實咧我 feel 到塊面咧係開始呢個溫度咧慢慢上升，咁你之後咧搽嘅護膚品啦都會更加吸收嘅。下一步咧我就會搽 serum， 咁今次咧我會用 Full Choice Serum 啦，佢咧就有多功能抗老嘅配方。可以改善皮膚狀態，例如皮膚嘅平整度改善達至 100%， 眼周嘅細紋咧亦都改善 100%， 而皮膚嘅乾燥度亦都提升咗 96%。 以上呢啲數據咧都係做咗臨床實驗認證嘅。好啦，咁我咧首先咧就泵3泵嘅 serum， 咁就打圈喺塊面上面。唔足夠嘅話咧，你就可以再擠多少少啦，再喺一啲需要嘅位置搽多啲，尤其是可能我哋去到40加啦，額頭嘅皺紋咧會比較明顯啲，咁我就會用打圈嘅方法啦，將啲精華咧拍入去皮膚入邊。尤其是眼四周啦，如果比較嚴重啲嘅啲紋，咁你都可以搽多1層精華喺呢啲位置。跟住下一步咧，我搽另外一個精華，藍珠珠嘅活蘭精華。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抗衰老嘅產品嚟嘅，佢本身呢個質地咧帶有少少油嘅感覺。所以搽完之後咧，你會見到皮膚咧會更加有光澤感啦，但佢又唔會黐粒粒嘅喎。咁我就會咧滴落去一啲我覺得有需要嘅位置，例如眼四周啦、虎紋啦、額頭啦呢啲位置咧，幼紋比較明顯嘅地方。你會見到咧，佢搽出嚟個效果咧就係有光澤感啦、唔油膩啦，但係咧令到皮膚咧係更加平整軟熟。由於而家天氣咧都係比較乾燥啦，咁所以咧我個嘴咧都需要做翻個保護啦。我會用一個唇部嘅精華打咗個底先，可以口敷一陣啦。一陣間後續再畫唇線啦、搽唇彩咧，都會係幫助到成個唇紋冇咁明顯嘅。下一步咧我就會搽防曬啦，咁我就用 SPF 50+PA4+嘅防曬。防曬咧對於抗衰老係非常之重要嘅，好多時皮膚老化都係因為紫外線而影響，所以防曬缺一不可。呢一個防曬咧擠出嚟咧係乳白色啦，搽出嚟其實係冇顏色嘅，咁我咧都係用打圈嘅方法。咁而呢個防曬都可以搽少少落條頸度啦，因為頸嘅皮膚我哋都需要保護㗎。好啦，下一步咧，我就會首先 tune up 咗我皮膚，即係話我將個皮膚嘅色差嘅顏色咧去做一個調整先。好處咧就係咧，當我調整咗我皮膚色差嘅問題咧，之後續我搽嘅粉底咧都可以好透薄，就已經完成到我成個妝。透薄嘅好處就係令到皮膚減輕負擔，咁你出紋嘅情況亦都係會大大減低嘅。咁我用呢一個 concealer 嘅 palette 啦去做一啲調整啦，咁你會見到咧佢會有好多顏色喺入邊㗎。咁佢會有綠色啊、紫色啊，有啲橙色啊，都係可以調節一啲皮膚嘅色差問題嘅。首先你可以檢視下皮膚嘅顏色啦。咁例如果有啲偏紅嘅位置，通常係呢啲鼻翼嘅位置啦、面額呢啲位咧比較偏紅嘅，你可以用綠色去做調整。而一啲比較暗黃位置咧，你就可以用紫色做調整啦。黑眼圈啊、色斑咧，亦都可以用偏橙色嘅嚟做調整嘅。
咁由於係膏狀啦，所以做出嚟嘅效果會比較明顯啲。膏狀嘅問題咧，亦都令到皮膚會比較乾啲。所以咧，如果有啲朋友仔咧皮膚相對比較乾，尤其是去到呢一個秋天啊、冬天嘅天氣嘅時候咧，我會建議咧可以溝少少，例如一精華啦、面霜啦，甚至乎頭先嘅防曬乳液都可以嘅。我覺得我呢支 base 咧都係比較適合做一個溝淡嘅動作啦。咁所以我會擠少少喺個蓋上面。其實咧，大家都可以好好利用翻咧你一啲產品嘅蓋啊。呢啲蓋咧係攞嚟溝色啊，都好好用嘅。咁我今次咧就用手指做俾大家睇啦。例如我呢啲位我覺得比較紅啲，咁我就會攞綠色呢一個打圈啦。其實打圈咧都係會激活緊佢呢一個嘅產品啦。跟住再溝少少呢一個防曬，跟住喺呢個盤咧做一個打圈。係啦，跟住咧我就印喺我覺得需要調整嘅位置，加上手指有個溫度啦，都會令到佢更加貼面。好啦，假設我下巴呢啲位置比較暗啞啲嘅，我就可以用紫色呢一個油啦喺上面打圈，攞少部分嘅，跟住溝落去我頭先個 base 啦，喺個蓋度打圈，跟住印落去一啲我覺得係比較暗啞嘅位置。嗱，你見到我加咗紫色之後咧，呢個下巴位置係有少少提亮嘅效果啦。最深嘅片層啦，打圈，跟住之後亦都係啦，撈落去呢一個防曬乳液嗰度。我之前都有分享過咧，好多時遮瑕我會用遮瑕掃嘅目的就係假設可能呢啲位置我係真係要完全遮晒咧，你用手指係好難遮嘅，即係我點遮咧，佢都係咧係有個印喺度，好難係完全遮晒，係因為我手指有溫度，其實都會將佢推薄咗。所以如果你有啲位置你係要遮得非常之好，意思係完全係睇唔到嘅話咧，你就用掃遮會好啲。咁呢啲就喺個別咧，就用掃去點咯。如果大範圍嘅 tune up 咧，其實我覺得而家呢個天氣咧都幾適合用手指咧，將佢咧做翻呢啲位置嘅。跟住咧就用精華嘅粉底液啦，咁我就會用呢個 skincare 嘅 foundation 啦，呢一個蓋上面。OK，攞少量嘅粉底液，將個粉底液加落去個塊面上邊，用按壓嘅方法啦，將嗰個粉底液咧均勻咧推喺個皮膚上邊啦，非常輕薄嘅底妝就完成噶啦。跟住咧我就會搽胭脂膏啦。呢個豆沙色嘅顏色啦，呢個小型嘅手指泡打圈，胭脂膏咧就會保持到皮膚嘅水潤感，亦都令到你個皮膚望落去冇咁乾嘅。將剩餘嘅胭脂膏咧，你開輕輕賴喺鼻梁嘅位置，出嚟嘅效果水潤又自然啦。跟住咧我就會用 stick 去做我嘅陰影啦。跟住咧鼻梁呢度拉落嚟啦，拉埋條直線。鼻頭咧就打斜向前掃啦，呢個位置咧我想瘦啲嘅，咁我都係呢個成個 jawline 嘅位咧打一條線，跟住呢一度咧向下打一條線，咁就做翻個瘦面嘅效果。繼續可以用翻個手指泡啦，將佢印開佢。陰影膏嘅好處咧，其實效果會比較明顯啲啦，同埋佢呢一隻顏色咧我都幾中意嘅，因為咧佢唔會話太過灰，令到塊面好似好暗沉，而佢個陰影嘅顏色亦都比較自然啲，咁成個妝感咧就更加突出啦。跟住咧我就會做定妝咧，係帶粉紅偏少少藍藍地色嘅，其實都會有提亮嘅效果。咁我就會用掃啦，將個粉咧打圈攞出嚟先。佢呢個咧蜜粉咧就有種好似美肌嘅效果，同埋佢出嚟嘅效果咧係有霧面嘅感覺啦，令到毛孔冇咁明顯嘅。同埋佢嘅設計咧都比較咧細合啲啦，方便我出街補妝啦，都咧成個皮膚好似做咗 filter 嘅效果。跟住畫眉嘅話咧，我就用呢一支超幼細嘅眉筆，按飄眉嘅手法咧，就將個眉毛逐根逐根畫上去。
咁畫出嚟嘅眉毛咧就有根根分明嘅效果啦。今日咧我想做一個素顏嘅效果，所以我眼線咧我就唔畫啦，但反而咧我就夾一夾個眼睫毛，搽翻少少睫毛液，令到眼神望落去精神啲。我就用呢款嘅睫毛液啦，我覺得佢好犀利啊！搽出嚟咧可以令到我眼睫毛望落去咧好根根分明，同埋咧你會覺得佢好粗嘅。佢咧又唔係嗰啲好多纖維令到個眼睫毛好厚，純粹你覺得令到眼睫毛嘅粗度明顯咗。但佢個頭咧上邊呢一個位置咧比較疏啲咧，其實就會令到個眼睫毛咧會更加粗。大家係咪見到個眼睫毛嘅粗度咧係更加明顯啦？所以咧你會見到，就算遠睇咧，你都會見到個眼睫毛一條條豎起咗咧，望去就會精神好多啦。最後我就會畫唇部嘅妝容啦。咁由於咧我所有嘢都好淡啊，所以咧唇妝我都可以突出少少咧，係冇問題嘅。可以畫高少少啦，加厚個唇部嘅感覺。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本身可以兩用啦，做胭脂再加唇，所以變咗我成個妝嘅顏色咧係更加 matching 嘅。如果想皮膚望係有少光澤感咧，其實可以加翻少少 highlight 嘅。咁我今次就用呢一個眼影盤，其中佢有一個帶少少粉紅、閃閃地嘅眼影，咁我攞嚟做一個光影嘅。咁就喺鼻梁呢個位置，頭呢個位做少少提亮。因為佢呢一個眼影嘅顏色帶少少粉紅啦，咁所以同我成個妝嘅顏色咧亦都非常之配合嘅。到呢個位置咧，有啲做少提亮。咁呢個咧亦都係增加咗我嗰個鼻梁突出嘅感覺啦，而令到輪廓更加明顯嘅。帶少少粉紅嘅好處咧，亦都令到你皮膚望落去咧，面色血色會更加理想。最後咧就當然唔少得 setting spray 嘅步驟啦，會令到你個妝 keep 得更加好啦，同時間亦都有一個保濕嘅效果。而呢個 setting spray 咧係會令你皮膚形成一個膜啦，減少脫妝嘅問題。噴完之後咧，皮膚咧都即時有水潤嘅效果。今日妝容就完成啦，希望大家鍾意短片啦，記得讚好、訂閱同 share。如果大家對一對一個人化妝班有興趣嘅話咧，可以片下揾到我聯絡資料嘅。如果大家對任何化妝美容有疑問嘅話，亦都可以片下留言，我會逐一回覆大家噶。有個好消息通知大家，而家我嘅40+ Facebook 群組提升啦，因為我都知道每一個女人都希望可以由內到外提升。我會用我多方面唔同專業嘅身份，分享更加多資訊俾大家。會定期分享更加多 online 資訊，仲會有唔同 offline 嘅體驗班同聚會。喺外在提升方面有美容、化妝、個人色彩配搭；而喺內在提升方面，我哋有運動、養生飲食、閱讀書籍等等。大家真係可以一齊努力，由內靚到外。記得加入我嘅私人群組啊！喺片下會揾到我 Facebook 私人群組 link，想一齊進步，記住加入啊！我哋下次再見，拜拜。